好，咁以下咧都係有一個正道經文嘅宣讀。請各位弟兄姊妹咧聽我讀出記載喺出埃及記2章第10節開始。孩子長大了，婦人把他帶到法老的女兒那裏，他就作了法老女兒的兒子。他給孩子起名叫摩西，說：因為我把他從水裏拉出來。過了些日子，摩西長大了。有一次，他出去到他的同胞那裏去，看見他們的重擔，又看見一個埃及人打他的一個同胞希伯來人。摩西左右觀望，見沒有人，就把那埃及人擊殺了，埋藏在沙土裏。第二天，他又出去，看見兩個希伯來人彼此爭鬥着，就對那欺負人的人說：你為什麼打你同族的人呢？那人回答：誰立了你作我們的領袖和審判官呢？15節，法老聽見這事，就設法要殺摩西。摩西躲避法老，就往米甸地去居住。過了很久，埃及王死了，以色列人在困鎖中嘆息，他們就呼求，在困鎖中的呼求達到神那裏。神聽見他們的呼聲，就紀念他與亞伯拉罕、以撒、雅各所立的約。神看顧以色列人，也關注他們。今日正道嘅主題係一位拯救者的誕生與蛻變。今日正道嘅為我哋係李君竹傳道，請你傳道。有唔少嘅民族英雄咧，都係被好推崇啦，好 feedback 啊，可唔可以刪細少少啊？咁人人都覺得呢啲民族英雄咧係好勁咁樣嘅嚇。咁但係咧，原來我哋發現咧，好多個民族英雄都有佢自身難保嘅時候。如果大家有聽過即係中國人嘅民族英雄，咁可能你覺得係阿孫中山先生啦，咁我都唔敢否認嚇。咁但係咧，如果你聽過有啲嘅電視台咧都製作過一啲嘅紀錄片咧，阿孫中山先生都有自身難保嘅時候。今日咧，我哋睇出埃及記第2章咧，講及到一個好重要，特別係希伯來人，我哋或者叫以色列人嘅民族英雄咧，佢都係備受尊崇，但係佢都有自身難保嘅時候啊。咁我哋未開始之先，我哋低頭禱告。親愛嘅父上帝，願我嘴唇所出嘅就係你要教導我哋，同埋你要我哋睇見嘅真理。願在座每一位，包括我自己，有一個受教嘅心去領受你嘅教導，讓你嘅話語真真正正嘅去改變我哋嘅生命。奉基督耶穌聖名求，阿門。係啦，嗱咁咧就話説呢一個叫做摩西嘅以色列人嘅即係領袖啦嚇。咁大家未聽過佢呢啲好多嘅嘢，可能你都喺戲院睇過一啲嘅片集啊，咩過紅海啊，一陣間有埃及王子啊，應該係埃及王子嚇咁咧。咁呢啲嘅事蹟嚇，哇好犀利啊！領袖唔一定係一啲好我哋覺得一生出嚟就好巴閉嘅人，摩西都一樣。摩西雖然佢貴為埃及王子，但係原來喺佢出生，甚至可以話佢未出生嘅時候，佢係非常之卑微嘅。好，咁我哋咧就嚟睇下啲經文啦嚇。咦，可唔可以幫我撳啊？哦，冇埋添。第一部分咧，我想同大家講咧，摩西係一個佢拯救人，係神訂立咗、揀選咗嘅一個領袖，佢需要去拯救以色列人，但係喺佢都未開始出嚟拯救，甚至佢都未出世嘅時候，神已經預備咗一個拯救計劃，係要拯救摩西自己。好，我哋睇下下一個。唔該，幫我撳下一張。話説咧喺我哋睇第1章嘅時候就講到
摩西未出世之先，當時一大批嘅希伯來人喺埃及已經住咗400幾年，越嚟越強盛，所以法老王即係埃及皇帝啦嚇，就好驚佢哋會作反，所以就用咗一啲嘅苦工咧，去迫害佢哋，要佢哋做奴隸。咁但係咧，有陣時咧就越逼咧就越唔知點解越堅強，係嘛？咁啊，上帝保守之下咧，仲要生養眾多。咁咧，埃及王越嚟越不安，佢就覺得唔得啦。我直情就要用政令去壓制呢班嘅以色列人繼續強大，所以佢當時下咗一個非常之殘酷嘅政令，原本係暗殺，後來就明殺，直情咧係要吩咐埃及嘅接生婆或者係甚至希伯來嘅接生婆咧，係要將佢哋咧殺死。喺街度如果見到人啊，佢人民啊，將嗰啲男仔咧係要掟落河嘅。嗱，摩西原來就係喺一個咁樣嘅恐怖時代出現。好，我哋睇下一張喎。好啦，咁當摩西出世嘅時候，父母就梗係唔捨得俾佢去送死啦。咁你呢一個敬畏耶和華係利未人即係當時咧即係我哋以色列嘅民族之一。後來咧仲被選立為咧係做祭司嘅。咁當時就未選做祭司，但係總言之佢哋咧就係以色列嘅後裔。佢哋見到個 B B 咁得意，佢唔捨得殺，於是咧佢就諗住即係養住先。但係 B B 仔會大噶嘛，越養越大，藏唔住啦。媽媽就諗咗一條計仔就於是用蒲草咧就做咗一個防水嘅蒲草箱。千祈唔好以為古人一定係冇我哋而家咁先進。話說其實我哋而家嗰種嘅知識係比起古人係低好多㗎。所以佢哋用嗰啲叫古方咧，就做咗一個防水嘅蒲草箱。媽媽就諗住將 B B 放落蒲草箱，但係擺佢落河咧，用中國人嘅説話就係睇下佢條命點樣啦，係咪啊？命運點樣安排佢？喺呢度我哋停一停，原來蒲草箱子大家你見到呢一個咧，呢個我唔知係咪蒲草箱啦，即係我喺網上揾嘅啫，係嘛？就係類似一個咁樣嘅盒仔。原來原文蒲草箱呢一個字就係方舟嘅意思，係同一個字。所以咧，弟兄姊妹或者我唔知在座有冇啲未信主嘅朋友喺當中，原來你聽過嘅咩洪水滅世、挪亞方舟，當時原來已經可以話係預表緊摩西出世嗰陣時，同樣係被一個方舟仔去救翻嘅。唔單止係救喎，下一張係啦。原來方舟摩西被拯救，更加係預表跟住落去新約同我哋息息相關，耶穌基督拯救世人嗰個嘅救恩呢，係一脈相承。方舟就係嗰個箱仔救咗以前挪亞一家8口，因為佢哋相信上帝嘅説話。同樣蒲草箱，因為爸爸媽媽摩西嘅父母佢信上帝，佢咧一定要千方百計讓以色列人去生存落去，就用咗方舟仔救咗摩西。摩西後來長大下，我哋遲啲就會講呢一個嘅事蹟，拯救咗古以色列人去幫佢哋脫離埃及即係呢一個奴隸嘅生活。後來咧，耶穌咧亦就係被預表就係呢個咁嘅事蹟咧。耶穌拯救信嘅人脫離罪嘅奴役同埋審判，同樣耶穌其實就係被譽為呢一隻嘅方舟啦。咁我哋真係就睇下究竟摩西點樣去拯救人，但係未拯救之前佢點樣又遇到自身難保嘅時候呢？睇下一張嚇。咁好啦，媽媽咧就即係用個方舟仔咧就擺佢落尼羅河，等佢飄下飄下，跟住就喺一連串似乎係好巧合嘅事件裏邊。摩西係被救喎，係點樣嘅咧？咁啱就喺嗰段時間，法老王個女即係埃及公主咧，就嚟到尼羅河去洗澡沖涼，又咁啱嗰個箱仔就飄到喺佢嘅面前，俾佢見到。佢吩咐佢嘅侍女過嚟睇下，一揭就喺嗰個時候咁啱，摩西就喊啦。你知啦，唔係個個好似我咁唔中意小朋友，見到啲小朋友喊就就唔想理佢噶嘛。咁啱喺呢個時候，公主見到係希伯來人嘅小朋友喎，咁佢就動咗憐憫嘅心。咁啱公主就中意呢個小 BB， 憐憫佢。下一張係啦。喺呢個時候，唔知係咪法老公主未結婚啦，咁佢就要託人去揾個奶媽，要湊個 BB 先得㗎。同埋何況係公主，點會識湊 BB 呢？就梗係要揾奶媽湊。
亦都咁啱喺呢個時候就揾中阿摩西個家姐，然後就託阿摩西個親生娘親咧，就去乳養阿摩西。哇！世界上邊有啲咁啱嘅嘢啊？咁仲唔止喎？原來摩西喺皇宮即係未喺皇宮之前咧，係仲要用法老嘅錢飲咧，即係所有嘅食物啊、穿着啊、住食宿嗰樣嘢咧，全部都係法老供養。哇！真係仇人要殺佢嗰個，而家仲要俾錢養佢。上帝都真係好幽默，上帝就係咁樣透過一連串人以為好巧合嘅嘢，咁樣就係救咗呢一位拯救者。上帝就係嗰位拯救人嘅主，但係佢與此同時都為以色列人預備救主，就係摩西。我哋今日藉住摩西嘅呢一個嘅事蹟去睇上帝點樣喺巧妙嘅安排裏邊去拯救。嗱，喺呢度咧，我哋停一停，上翻上一章先，係啦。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其實好多時候，上帝救咗我哋，冥冥中讓我哋甚至未出世之先，好似摩西嘅時候，神都已經喺我哋嘅家庭，喺我哋嘅遇到嘅人喺度安排，幫助我哋，保守我哋呢。摩西喺佢未出世嘅時候，上帝已經揀咗佢。摩西喺佢未出世嘅時候，就遇到非常之艱險、恐怖嘅政令。摩西就算喺佢出世咗之後，佢都乜嘢都未識諗，唔知發生緊咩事嘅時候，佢已經自身難保。而上帝就喺呢啲一連串嘅日子裏邊，一直保守緊摩西，要去救佢。摩西出世咗之後，後來你會陸續睇到摩西有好多猛整嘅地方、激氣嘅地方，佢好想有佢嘅理想去拯救佢嘅族人，佢都會怨，佢都會唔高興。但係我哋會唔會都好似摩西咁樣坐落嚟諗一諗？後來我哋發現，原來上帝一直係保守緊我哋嘅咧。嗱，在座可能有一啲人，你會覺得，唉，面對而家呢一個嘅社會環境，搞錯啊！點解上帝唔保守我㗎？點解上帝會俾我喺咁嘅年代出世㗎？喺咁嘅社會環境，喺咁嘅政治環境裏邊遇到啲咁樣嘅嘢㗎？唔少時候，我哋甚至係基督徒，我哋都會怨，喂，我信咗耶穌㗎咯，點解都會遇到呢啲咁不幸嘅嘢？但係摩西嘅事件，可唔可以話到俾你聽？其實上帝如果唔係救我哋，如果唔係保守我哋，可能我哋遇到嘅係更淒慘。我哋連命仔都可能冇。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去怨先。我哋有冇諗過，其實上帝首先要去令到去保守我哋，甚至俾我哋仍然去繼續經歷苦難，係要俾一個嘅使命我哋嘅呢？好，我哋繼續睇落去，我哋就嚟到第二個部分。好啦，上帝拯救咗拯救者。咁而家呢一個嘅拯救者長大啦，佢又發生咗咩事呢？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拯救者嘅先聲與蛻變嘅第一部分。先聲，即是話呢位拯救者呢，佢做咗啲嘢。嗱，咁佢做咗都好多嘢嘅。咁咧經文呢，我就記載咗兩個好特別嘅事件，就係摩西長大之後，佢2次嘅拯救人。我哋就睇下經文啦。咁呢個就講啦，過了一些日子咧，摩西就長大啦，係咪？咁咧一陣間我哋會睇到《使徒行傳》講到咧，佢而家呢度已經去到40歲噶啦。如果你睇咧呢個動畫咧，埃及王子咧就即係講到佢即係英俊瀟灑20零歲咁樣啦，即係好型仔咁樣。但係咧，如果以按聖經講咧，當時大國已經係一個40歲嘅成年人。有一次呢位埃及嘅王子，唔知係咪你知有陣時即係學完嘢之後咁啊，唔係好多嘢做就出去。佢知道咗佢自己嘅身世，佢就去睇佢個同族。有一次見到咧，佢哋好慘，做苦工好大個重擔。突然間就睇到有一個嘅埃及人，真係嘅埃及人咧，打佢個同胞希伯來人。摩西左右望一望，見到冇人之後，就拔刀相助，殺咗嗰個埃及人。嗱，喺呢度我哋睇到咧，摩西已經知道自己嘅身世噶啦。唔排除，即係極有可能，因為佢係由親生娘親養大噶嘛，所以親生娘親應該都話俾佢聽，佢本身就係一個嘅希伯來人。咁所以摩西係自細似乎都有一個咁樣嘅意識，
佢係希伯來人，佢慢慢喺佢成長裏邊都睇到嗰個社會嘅不公平，睇到政令嘅殘酷，睇到佢自己嘅同胞點樣喺經濟喺呢個政治咁殘酷嘅環境裏邊受到壓迫。有陣時可能你自己都會代入到摩西，係咯，我就係見到社會好多嘅不公啊，我都好想抱打不平啊，甚至我都好想好似摩西咁樣有嗰個嘅權力去做一啲嘢啊。唔知係咪摩西當時都仍然係40歲都血氣，就仍然非常之血氣，所以佢覺得我係王子，我已經有嗰個嘅能力，甚至咧我已經操練得好好，一身肌肉嘅時候，我為你抱打不平，於是佢就殺咗人。我哋睇下跟住呢個係第一個嘅拯救行動。下一章唔該。第二日佢再出去嘅時候，可能佢都真係好關心佢嗰班嘅同胞，佢就見到佢嘅同胞彼此喺度爭緊嘢。唔知係咪爭嘢食，總言之就係一啲嘅爭鬥。佢就對住欺負人嗰個講：你點解去打你嘅同族人啊？真係似乎呢一個人好有正義感喎。唔單止之前去幫咗佢自己嘅同胞，今日佢見到同胞互相鬥爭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嘿，你唔好蝦人哋啦，做咩你蝦自己人啊？誰不知摩西嘅呢一個嘅好心，摩西呢一個嘅仗義。得唔到人哋嘅領受，得唔到佢嘅同胞嘅接納。嗰個人仲話：嘿，邊個立你做我哋嘅領袖同埋審判官啊？唔通你想殺我？好似琴日你殺咗嗰個埃及人咁樣？嗱，原來咧摩西知道咗之後，佢好驚啦！哇，即係俾人知道咗啦。嗱，喺呢一度咧，我想大家去留意嘅，除咗摩西其實一時嘅衝動，雖然佢係好心，不過似乎真係做咗件壞事。佢貴為埃及嘅王子，被埃及嘅錢去養大，亦都受住埃及嘅教育。佢竟然去殺咗埃及人，佢都心諗一定係唔會逃得脫法老嘅追逼。不過，我想大家去睇下，就係佢自己嘅同胞喺呢個時刻，雖然被救，但係同胞係唔認佢嘅，唔單止唔領佢嘅情，佢仲覺得根本你冇資格去做我哋嘅領袖，去做我哋嘅審判者。弟兄姊妹，你諗下都可能係嘅。以前我都聽過嚇，即係好多年前，有人就話啦：你哋呢啲港英嘅餘孽係嘛？你點樣識得去真係為我哋嘅人民着想啊？你咪一樣係俾英國政府咧受咗好多嘅好處，你梗係批評好多嘢啦。於是咧喺社會上邊有好多嘅分裂，我相信大家都已經經歷過啦。當喺我哋嘅同族裏邊，覺得有分裂，甚至明明我哋係出自好心，想去解救人間於苦難嘅時候，竟然俾人一巴兩巴咁樣，我哋叫打臉啊嘅時候，個心真係好難過。想象一下摩西，佢想去救佢個同胞，但係竟然俾佢個同胞一巴兩巴咁樣打臉。唔知你認為摩西當時嘅心情係點呢？佢想去救，但係而家仲有冇說服力呢？好啦，呢一個就係第一個嘅拯救行動，我哋又睇下下一個咯噃。嗱，《使徒行傳》咧都曾經去講咧，摩西當時咧就係40歲，見到有一個人受欺負，佢抱打不平，打死咗個埃及人，以為聖經講得好清楚，佢以為同胞都知道神咧藉住佢嘅手去拯救同胞，但係事實上係唔知道。摩西好似突然間發現我以為名正言順嘅嘢，我以為我而家長大咗，作為王子啦，我可能係能夠藉住我嘅身份去救佢哋啦，但係完全唔得，點算呢？睇下下章。嚟到第二個拯救嘅行動，摩西可能天生就真係神唔知係咪擺咗一個嘅熱心喺佢裏邊，當佢見到世界唔公平嘅時候，佢真係好願意去幫忙喎。咁咧後來咧，法老聽見咗呢件事，就設法要殺摩西。摩西梗係要逃走啦。40歲之年，於是佢就要移民。佢唔係即係真唔係移民啦，而係要逃避，就去咗米甸。米甸係原本係呢個亞伯拉罕嘅妾侍所生嘅一個仔，後來就成為一族，都係喺曠野地方即係沙漠嘅地方咧，去遊牧民族咁樣嘅。咁摩西就去咗呢個米甸居住嘅時候，有一日佢就喺井旁。可能唔知係咪想打水或者想揾水飲，咁啱咧嗱，好多嘢好似係巧合，但係似乎神好似有啲安排喎。米甸嘅祭司嗱，相信就係咧敬畏耶和華嘅祭司，就有7個女就嚟打水，佢哋都係牧羊嘅，就諗住打滿咗水俾喺個槽咧，嗰啲羊就可以嚟飲啦。
誰不知咧，有另一幫嘅人咧即係好似我哋喺職場咧唔同 team 係嘛，有唔同地頭嘅人咧，有陣時咧都會嚟欺負我哋一班嘅牧羊人，就嚟蝦呢班牧羊女。摩西見到就救咗佢哋。後來佢哋呢班7個女咧就同爸爸講，爸爸話：做乜你咁早翻嚟啊？哎呀，因為有人救咗我哋啊！嗱，呢度就係摩西第2個嘅拯救行動。摩西嗰份嘅熱心，嗰份對人受欺負、對公義嗰個感覺非常之敏鋭，係咪啊？哎呀，但係陰公啦，喺外族人嘅眼裏邊啦，同胞已經唔認佢啦。外族人係話佢係咩啊？話佢係埃及人啊！有一個埃及人救咗我哋啊，爸爸。咁我哋就會睇到弊啦。原來摩西當時遇到一個好嚴重嘅衝擊，就係佢自己嗰個 identity crisis。佢嗰個身份嘅危機啊，同胞唔認佢，佢救同胞唔受佢嗰份嘅熱心。當佢今日佢救一啲嘅外族人，去幫一啲嘅人嘅時候，冇錯都好受欣賞，但係人哋係認錯佢，佢係一個埃及人。我哋喺呢度停一停，弟兄姊妹，摩西救唔救到人呢？都救到一啲嘅，但係原來佢嘅行動好多時都係唔受到認同，甚至佢嘅身份都係被誤會咗。摩西又點樣去拯救以色列人呢？因為佢都被人哋認為佢係埃及人。點解呢？其實都可以想像。摩西係埃及地長大，當然係一口流利嘅埃及話啦。而且佢係喺埃及皇室度受訓練，當然佢嘅衣着啊、各樣嘅舉止啊，都學談吐方面呢，一開口就俾人知道你係從埃及嚟嘅，你就唔似係同我哋一樣。我哋喺呢度停一停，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話去傳福音我係基督徒啊，我好想去傳福音，但係我哋會唔會一開口，人哋就覺得你唔係基督徒，你同我哋一樣？喺屬靈嘅意義上，如果埃及係代表世俗嘅話，會唔會我哋一開口就一口埃及話呢？有陣時唔好以為我哋滿口感謝主、讚美神、阿們咁樣，或者咧我哋常常咧做一啲動作，係一啲嘅活動，翻嚟教會就人哋就覺得我哋一定係基督徒。有陣時我哋一開口，我哋嘅生活最簡單嘅，俾人睇到嘅，人哋就會覺得你唔係基督徒，你係埃及人。因此，當摩西再想去救嘅時候，佢嗰個效果唔係佢嘅理想中。更重要就係神冇讓佢喺呢個時候去救唔到。弟兄姊妹，當今日我哋係基督徒，想話去傳福音，今日甚至我哋都會埋怨，點解我啲屋企人唔聽我講嘢㗎？嗌佢返教會佢又唔返㗎。我哋啲同事點解成日個個又追住我？除咗佢哋唔好或者佢哋都有錯之外，會唔會我哋都完全俾唔到一個榜樣人哋呢？我哋唔一定要滿口講感謝主先至係基督徒。我哋嗰個嘅價值觀會唔會喺我哋嘅出口？我哋已經俾人睇到，你都一樣咁世俗嘅啫。你為咗錢都去不擇手段，同我哋冇乜分別嘅啫。我哋覺得去買下馬仔攞翻個彩數，希望可以即係中咗獎。咁你都一樣，都係俾翻一份嚟夾落嚟嘅啫，係咪啊？你揾唔到錢，你成功唔到，你都係好沮喪啫。當你信咗耶穌咁多年，遇到啲乜嘢事，你都一樣同我哋一樣，仲可能仲焦慮過我哋呢？我哋會唔會一開口就係滿口埃及文，人哋就根本認唔到我哋係信神嗰個呢？好，我哋繼續睇落去。睇完拯救者嘅先聲，佢點樣想去拯救人，卻係自己被打臉之外，我哋就嚟睇下拯救者嘅蛻變。雖然佢唔係即刻改變咗好多，但係佢就係蛻變嘅開始。點樣變啊？係咪揾個形象師傅，揾阿張瑪利嚟同佢執一執嚇，或者同佢講一講多少少希伯來文，等你講得流利啲呢？唔係。下一章，摩西即將要進入人生嘅曠野，因為佢已經逃離咗埃及，佢唔可以享受皇宮嘅富裕，或者佢更加唔可以享受見唔到媽媽。見唔到佢親生娘親，更加見唔到佢嘅養育佢嘅媽媽。佢熟悉嘅環境，今日佢已經完全離開。佢以為佢可以運用佢嘅權力，可以倚仗攞到一啲嘅優惠，佢今日一啲都攞唔到。摩西進入佢嘅人生曠野，我哋睇下下一章。
經文繼續講嗱，因為佢已經去到米甸啊嘛，係咪？佢救咗個女啊嘛，咁通常咧我哋咧睇片咧都會知道個爸爸見到，哎呀呢個後生仔好好喎，咁我就俾我個女嫁俾你啦咁。咁呢一個摩西咧就同嗰個嘅米甸祭司一齊住嘅時候，嗰個人見到咧咁樣就將佢個大女西波拉就嫁俾摩西，後來生咗一個仔，幫佢起名叫做革舜。當以前嘅人起名咧，係同人生好有關嘅。革舜原來嘅意思就係我在異地作客旅。我在異地作客旅，千祈唔好諗住係我哋去埃及豪華團坐嗰啲氣球啊升上嘅，但係又睇片埃及，或者咧我又參加啲乜嘢幾日幾夜嘅呢個有導遊嘅導賞團。當然唔係啦，革舜異地作客旅其實就係流亡嘅日子。係你冇根嘅日子，你根本喺度嘅流亡漂浮，你唔知而家去緊邊，你係無家可歸嘅人。睇下下一章嗱，經文咧繼續咧就去對比一下啦。咁但係我哋都問啦，究竟佢漂流咗幾耐咧？摩西呢個人生嘅曠野行咗幾耐咧？原來足足有40年，因為使徒行傳話摩西去殺死抱打不平殺死個埃及人嗰陣時40歲係嘛？但係到神真係要呼召佢用佢嘅時候咧，摩西當時已經80歲。換言之，40歲至80歲呢40年裏邊，摩西一直都係過緊流亡漂泊嘅生活。睇下下一章，再下一章係啦。人生嘅曠野代表住啲乜嘢咧？弟兄姊妹，你會唔會都喺人生嘅曠野裏邊咧？可能咧，在座有啲嘅長輩，我已經而家好掂噶啦嚇，人生嘅曠野我已經經過咗啦，我而家安享晚年，咁我當然係為你感謝主啦嚇。但係可能你都曾幾何時記憶到你嘅人生曠野真係唔係幾好受嘅，不過你行咗過嚟啦。或者有呢個弟兄姊妹後生嘅，而家面對有不一樣嘅社會環境嘅時候，你都覺得自己喺個曠野裏邊。乜嘢為之曠野啊？就好似摩西一樣，我點解會嚟到呢一度㗎？我唔係想喺呢一度㗎，呢度漫無目的，浮浮游游，仲要好似入罪咗，嫁咗俾人哋個女咁樣。我而家係做牧羊人咋，我原本想嘅係為我嘅民族闖一番事業。弟兄姊妹，可能你都曾幾何時覺得你有你嘅理想，你咁辛苦讀書，你係想做一啲嘢嘅，或者都想為你嘅家庭爭光嘅，你想會向人哋證明你掂㗎。你係一個得嘅人嚟嘅，但係忽然間因為各種嘅環境改變，甚至一啲際遇嘅，你覺得懷才不遇，甚至有陣時身體自己唔妥當，你覺得我突然間步入咗呢個人生曠野，過住一啲毫無目的嘅虛耗，你覺得而家嘅存在都唔知為咗乜？弟兄姊妹，如果你真係咁樣諗，或者如果你都有咁嘅憂慮嘅時候，但願摩西嘅經歷話到俾你聽。表面可能係漫無目的，但係其實神喺度等緊一啲嘢。我哋睇下一章，我哋嚟到第3個部分，上主係為人去整裝待發，係為人未 ready 等緊人。上主就隨時都係整裝待發，等緊啲乜嘢呢？摩西經歷呢一個人生嘅蛻變，究竟佢要變啲咩呢？我哋睇一睇嗱，咁嚟到即係經文嘅後邊啦。過了很久，埃及王死了，以色列人喺捆鎖中嘅嘆息咧，神聽到啦。咁於是神就紀念佢同亞伯拉罕、以撒、雅各所立嘅約。神看顧以色列人，亦都關注佢哋。黃色 highlight 嘅部分再一次提醒作者要讀者知道，摩西雖然遇到呢個困境，但係神係知道嘅。嗱，特別留意咧，關注他們呢個字咧，原文係知道咁嘅意思。神知道嘅，但係經文一開始睇唔睇到啊？過了很久，我相信呢個係我哋大部分基督徒都會常常問嗰個問題：點解仲要我等啊？仲要過幾耐啊？神啊，你係咪唔理我啊？我哋今日不其然都會問：點解摩西要等呢？點解上帝要等呢？仲要等很久喎？其實打從神同亞伯拉罕、以撒、雅各立個約呢度講到係幾多年前啊？係幾多年前啊？係400幾年前。點解要等咁耐啊？400幾年後嘅摩西出生啦，仲要40歲諗住係最精壯、最有權柄嘅時候，佢做唔到嘢。
神仲要等佢等多40年喺個沙漠度漂泊，等啲乜嘢啊？我哋睇下下邊，原來係要等候時機。神要拯救人，但係神用嘅人係嗰個嘅生命質素係好重要。神最關注嘅就係究竟我哋係一個乜嘢嘅身份，乜嘢嘅人。唔係神唔知道啊，係你同我知唔知道？仲記唔記得頭先講摩西面對緊嘅係一個身份危機啊？同胞唔認佢，連外族人都覺得佢唔係希伯來人。唔係話佢唔知啊，但係佢突然間相信係好迷茫。弟兄姊妹，你係咩身份？你同我係咩身份？你係咪只係覺得你係為咗屋企爭光嗰個嘅仔女呢？你係咪只係覺得你係為咗自己去奮鬥嗰個嘅職員、嗰個嘅或者個老闆或者嗰個專業人士呢？於你嚟講，你嘅身份係咪只係你嘅職業同埋你嘅姓氏去代表呢？神救咗今日你同我，保守你同我，仲喺世界上邊。你有冇諗過神係對我哋有差事嘅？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身份，就係拯救者。我哋係拯救者。唔好覺得出奇，其實摩西都係一個卑微嘅人，只不過神要用佢，神保守佢。今日神要用你同我，保守你同我。雖然我哋唔係喺皇宮嗰度長大，但係我哋仍然有生命氣息。耶穌基督亦都頒布咗大使命，話俾我哋聽嘅身份嘅時候，我哋有冇忘記呢個身份呢？當我哋自我唔認識呢個身份嘅時候，我哋又點樣去拯救呢？當牧師成日嗌我哋要去傳福音嘅時候，唔怪得我唔想傳咯，因為我根本自己都唔覺得我有呢個身份。弟兄姊妹，我哋其實係拯救者嚟嘅。別人有冇睇到我哋呢個身份呢？定係講親去教會，講親基督教，你仲彈埋人哋一份，你仲喺人哋面前鬧基督徒，你仲喺度講又唔讀聖經，係嘛？即係你都鬧埋一份嘅，鬧教會嘅，冇錯，教會都好多嘅罪人喺裏邊。教會都要被拯救，係咪啊？但係我哋一開口，會唔會俾人覺得你都唔係一個基督徒？好，跟住除咗身份未被確立，你自己唔知道之外，人哋又唔知之外，我哋要成長啊！我哋要變啊！蛻變係形容緊昆蟲由幼蟲變做蝴蝶，或者變做飛蛾，由一個好醜樣嘅幼蟲變做好靚嘅成蟲嘅時候，嗰個嘅蛻變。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要變，但係我哋要點樣變呢？時間唔多，但係好想喺呢度呢講一啲好重要嘅嘢。摩西佢要變啲乜？我相信佢初初都唔知嘅。我今日就同大家講摩西嘅盲點，就係佢睇唔到自己，佢以為我憑住埃及王子嘅身份，我就可以用權力，或者我精壯嘅年紀，我40幾歲，我練得一身好本領嘅時候，我就可以拯救。但係 no， 唔係啊！會唔會我哋都有呢個盲點呢？上帝去呼召我哋嘅時候，往往唔係我哋最精壯嘅時候，最強嘅嘢，往往有陣時係令到我哋最驕傲，令到我哋瞎眼盲咗嘅時候。有陣時我哋步入曠野，人生嘅曠野，乜嘢一事無成嘅時候，上帝會唔會就係叫我哋去變，睇到我哋唔可以驕傲，我哋都有自己嘅限制，我哋要依靠神呢？第二樣嘢盲點就係我哋認為一啲好好嘅動機，好似摩西一樣，我要行正義啊嘛，我要抱打不平啊嘛。基督徒都一樣嘅，基督徒都有我哋覺得好強、好在理嘅地方。公義固然係在理啦，就好似我哋常常講基督教講愛，梗係好啦。但係我哋好多時好心做壞事，我常常講，有陣時我哋用愛去殺緊人嘅。有陣時我哋常常用愛溺愛去毀咗我哋下一代嘅人生。我哋雖然冇真係殺人，我哋有陣時用愛以呢個名義，我哋毀咗一啲嘅關係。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喺一啲嘅盲點裏邊去警覺呢？你話盲點都講到明，我點會睇到得㗎？我自己嘅經驗就係你留意一下。頭先我講嘅，你個強項係乜嘢？會唔會你喺你個強項就係你個盲點呢？第二，你覺得最正義嘅地方，嗰個會唔會就係你個盲點呢？會唔會就係你最使力，但係卻係喺度毀壞緊人哋關係嘅地方呢？好，我哋繼續睇。除咗改變之後，最重要、最欠缺嘅，摩西欠缺嘅就係神嘅呼召。
上主未係時候。中國人有話天時地利人和，天係要講時機嘅。我哋嘅上帝等待就係呢一個嘅時機。我哋睇下下一章。今日我哋都接受咗大使命，神都等緊我哋要整裝待發。我哋有冇自己先確立一個基督徒嘅身份？我哋係咪真係跟隨緊基督？定我哋把口講讚美主，我哋把口講哈利路亞，我哋個禱告好長，好似好掂，但係其實我哋根本唔係跟隨緊基督咧。弟兄姊妹，今日挑戰到各位，你點樣跟隨緊基督？你知唔知道你係基督嘅使者嘅身份？人哋認唔認得出呢？唔係，我哋整個嘅身份唔係我哋噏出嚟嘅，我哋整個嘅身份係人哋睇，覺得你係唔係？下一個，我哋需要成長蛻變，我哋有咩盲點呢？我哋嘅盲點會唔會就係我哋啲好執着，我哋認為啱嘅嘢，我哋認為我哋最強嘅嘢，誰不知我哋就喺度破壞緊人際關係，破壞緊人哋生命嘅嘢呢？下一個，最重要，神係有呼召我哋嘅，弟兄姊妹，唔好話神冇呼召我哋。耶穌基督嘅大使命已經頒布咗好耐啦，但係今日我哋有冇應呢一個嘅呼召呢？冇錯，喺我哋唔同嘅崗位裏邊，神都有一啲嘅獨特嘅呼召，但係你願唔願意聽呢？弟兄姊妹，如果今日你已經認清我哋作為使者嘅身份，如果我哋願意改變，請我哋大家隨時嘅聽候神嘅呼召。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嘅父上帝，你已經呼召咗我哋，你一直保守我哋，為要我哋去成全使命，就係要傳福音，拯救失喪嘅人，拯救罪嘅奴僕。神啊，我哋真係好慚愧，我哋竟然冇去認呢一個嘅身份。求主咧，你避開我哋嘅眼睛，開我哋嘅生命，開一條路俾我哋，真真正正去跟隨你。我哋咁嘅禱告係奉基督耶穌聖名求，阿門。